Hi, welcome back to our channel, Top Tips with Dr. Riz. And then in stage 2,57%，咁咧你有2個鐘頭。Hi， 歡迎大家收睇 Top Tips with Dr. Riz，Axel Bits 34。咁我哋呢集探討嘅問題就係咩叫做應用學習，仲有佢嗰啲好處。咁首先解一解咩叫做 APL 先啦。嗱，呢個英文簡稱咧就叫 Applied Learning， 中文咧就叫應用學習。咁應用學習咧同其他嗰啲選修科目咧大致係差唔多，因為可能有少少唔同就係應用學習 focus 多少少喺應用嘅層面。好。第二個唔同咧，就係成績單上邊嗰個分數嘅呈現嘅方法。咁樣咧 ，instead of 你會見到 level 5、4、3、2、1咧，你就會可能見到 attain 啦達標，或者 attain with distinction 1達標並表現優異，或者咧 attained with distinction 1達標並表現優異2，咁呢一個成績係第二樣嘢嘅唔同。咁樣佢哋三者有咩唔同咧？如果你攞 attain 咧，你就係攞到 level 2；如果係 attain with distinction 1咧，你就係攞到 level 3；如果你係攞到 attained with distinction 2，你係等於 level 4。目前呢一刻咧，佢有大概有36嘅課程，咁佢覆蓋唔同嘅範圍啦。咁佢覆蓋嘅範圍就包括第一，創意學習；第二，媒體及創意啦；第三，商業管理及法律啦；第四，服務；第五，應用科學；第六，工程及生產。咁如果你係非華語學生咧，佢仲有多2個 course 俾你揀嘅。咁佢咧就有呢個服務中文或者呢個款待實務中文。咁你可以記住揀2個應用學習嘅 courses 嘅最多。咁嗱，呢個就係關於 applied learning 啦，應用學習。咁我哋都覺得你讀應用學習咧，都係有啲優勢嘅，或者啲 benefit 嘅。咁有4個。第一，你可以讀應用學習嚟加分啦。咁如果你係諗住攞多啲分，你又覺得你讀嗰啲選修科攞唔到 applied learning 可以幫你啦。一個attain with distinction 2攞到 level 4，咁你自己攞個計數機計下啦。第二，佢會俾個機會你認識下，喂，呢行啱唔啱你嘅咧？如果你讀嗰一科嘅應用學習。第三，唔使錢，政府在學校資助晒，免費，點解唔好？第四，佢評理嘅方法唔係紙筆，有唔同類型嘅測驗嘅方法或者測試嘅方法，咁你咪可以考得好啲咯，可以俾心機搞得掂咯。咁點解唔選擇 applied learning？咁你可以試一試咯。記住 subscribe、like 就 share 我嘅 channel，多謝。